誒，姐姐你叫咩名啊我呢達？OK，今年幾多歲？37，結咗婚未？結咗啦，有幾多個小朋友？兩個，幾多歲？幾多歲？一個14同埋一個12，啊，喺香港做咗幾耐？差唔多10年。第一份工作喺邊度？咩啊？第一份工作喺邊度？我即係話牛池灣，照顧幾多人啊？ 3個人，先生太太先生太太同埋哥哥。幾多歲啊？太太有60歲，先生有67歲，哥哥呢27歲。嗰度做咗幾耐啊4年。第二份工作喺邊度啊？喺咩湖？喺美孚，照顧幾多人啊？3個人。邊三個啊？婆婆同埋公公小姐。公公婆婆幾多歲到啊？婆婆唔記得喎。公公咧？公公差唔多嗰啲88啊。80幾，即係婆婆都係80幾到啦，係咪啊？係。健唔健康㗎？健康。健康㗎，使唔使帶佢去醫院覆診㗎？唔使。唔使啊。唔使。自己沖涼嘅係咪？係。咁嗰度做咗幾耐啊？美孚？美孚差唔多嗰啲有4年啦。有4年啦。跟住之後咧？呢度係南丫島。南丫島。南丫島嗰度做咗幾耐啊？2年。2年，即係呢個就係你啱啱喺香港翻嚟做嗰時係咪啊？係。你最後嗰份工作喺美孚啊？係啊。係美孚。南丫島，跟住第二份就喺邊度啊？南丫島，跟住係美孚，跟住美孚嗰啲咧4年，跟住係牛池灣。即係而家最後而家喺牛池灣係咪？係啊係啊。咁你南丫島照顧幾多人啊？南丫島嗰啲6個人。6個人。係。邊6個啊？先生太太、公公婆婆。唔係先生太太，第二個哥哥同埋姐姐咁樣咯。幾多個小朋友啊？冇小朋友。冇小朋友，全部大人。係啊。即係洗衫煮飯買餸係咪啊？係。你識煮咩餸啊？全部都識㗎。例如咧？食嗰啲蒸魚啊，嗰啲豬肉啊，跟住牛啊嗰啲，全部嗰啲食㗎。豉油雞啊嗰啲都識啊。食。番茄炒蛋啊。食。煲粥啊。食。好啦，同先生太太拜拜啦。好啦，拜拜，太太先生。